好似有陳皮喎。咁嗱，我真係先招化係咪陳皮先？佢啲魚肉咁膠嘅，我個人就係啫。一見到咧，我笑啊！我咁大個仔，第一次食到咧四四方方一粒粒嘅魚肉啊！得把口梁家拳，凡係食嘅都關我事㗎，跟我揾食啊嘛！喂，今日就食啲乜嘢啊？嗱，今次咧係導演要求幫佢試下，即係唔係幫你哋喎，佢啫喎，試下生菜魚肉嚇，生菜魚肉，喂，你唔好成日去港島區、九龍，今次喺九龍區，咁啊試幾間啦，咁啊梗係試生菜魚肉，究竟係咪仲有冇鯪魚肉啊？有冇嗰啲咧？全部都係粉嚟㗎，基本上冇魚肉，會唔會啊？嗱，其實咧湯頭好重要啊！我甚至乎覺得咧可以係好過魚肉嘅。係啊，因為我港島區發現有啲正嘅湯頭咧，如果你話做得精緻啲，真係認真啲咧，大地魚唔單止大地魚啊，大地魚乾熬湯之前咧係要揾火彈下佢香啲㗎嘛。好啦，跟住咧，究竟係用味精水啊，定係仲有啲其他嘢咧？再有以前我食過咧，除咗大地魚乾咧，用埋啲蝦殼咧一齊整落去，哇！個湯好食過魚肉啊！嗱，呢一碗咧就係油麻地廣東道嘅恆達油渣麵。油渣麵係啊，裏邊其中個產品咧就係生菜鯪魚肉嚇，唔知係咪鯪魚肉？個樣就似鯪魚肉喎。點解分辨咧？就係咧。鯪魚肉基本上咧，偏向咧少少灰色嘅，哈哈哈！個問題就係導演話：，呢間嘢啊，好出名啊，網上邊咧好多人咧讚佢啊，排長龍嘅。我唔理得你係點樣樣，食落係知道咯。好啦，嗱望落去咧，好大兜喎，大兜到咧兩個人食都得喎。嗱，仲有生菜啦，有葱啦。我就問導演啦：，喂，我見到咧有一條咧木耳絲喎，嚇，咁我就話：，即刻估啊！我話係唔係有碗仔翅啊？係啊，有碗仔翅啊！咁無辜辜跌咗落去嘅，咁我試下先試個湯先啦嚇。呢個傻咗地嘅導演問我：，喂，係咪望落去似呢個有呢個大地魚啊？冇，我真係食唔出，味精就有少少鹹個湯嚇。咁啊，生菜其實唔使試嘅，但係試埋佢都冇壞啊。但係一樣嘢要講，呢個湯咧熱到咧，我係攤咗3分鐘先勉強食得落，睇唔睇到煙啊？試下呢個魚肉啦。嗱，望清楚呢嚿魚肉真係咧灰灰地色，我以為咧仲有就係有類似魚皮咁上下嘅嘢黑點，又或者可能係黑椒咧、胡椒咧，冇理由黑椒啊，應該落胡椒噶嘛。哇！我覺得佢粉多喎，魚肉就點解會咁灰咧？如果佢係揀魚肉，第一唔係鯪魚肉，第二佢啲魚肉咁膠嘅，我個人就係啫。冇乜魚肉味嚇，古古怪怪咁。因為我有個標準噶嘛，我真係食開，我細細個已經食開噶啦。因為我食過好嘅，一比較之下，心裏邊梗有個比較嘅。我覺得冇乜魚肉味，似乎粉多，但係佢膠到咧，我覺得有少少重咗咯。咁犀利，佢魚膠咁厲害，我又唔信啊！唔係呢度我好熟㗎，我細路仔成日住鹹美頓街㗎，佢就喺我鹹美頓街附近咋嚇。導演話佢買嘅時候咧，人哋問佢：喂，你要唔要辣菜脯一斤㗎？咁導演就話唔要喎，唔要咪冇咯。可能加辣菜脯好啲喎。喂，大佬，但我食鯪魚肉啊嘛，或者魚肉啊嘛，唔係食辣菜脯啊嘛。辣菜脯去潮州鋪食啦。呢兜嘢咁大兜，犀利啊！由細到大咧，未食過咁貴嘅。導演去買嘅45蚊啊！睇下其他嗰幾間咧係狀態如何。呢一間咧就係油麻地碧街嘅通達，一見到咧我笑啊！我咁大個仔，第一次食到咧四四方方一粒粒嘅魚肉啊，勁啊！嗱，我嘅研判咧就係咧，佢揾個盤整啲咧魚漿或者漿落去，擎咗之後咧就慳功夫啦，界開變咗一粒粒。蘿蔔糕都係咁樣做啊，好嘢！即係以前咧人哋批落去咧嗰啲咧功夫都慳翻。嗱，如果你一粒粒嘅，喂大佬有大有細嘅，你係整齊啲啊，係咪？啊好嘢，真係得啊！頭先恆達贏你喎，人哋恆達咧，我要唞3分鐘仲係好熱喎。呢度打開個蓋咧，嗰啲煙你咧睇到幾少啊？
嗰啲生菜少啲掛啊，咪都多嘅，都叫做咁啦，係有啲啦。唉，即係我聞到入麻油香嚇，我見到落咗胡椒粉，好試下個湯先，比較淡啲嘅味精。頭先嗰個鹹得滯，恆達鹹得滯，呢個通達係嘛？啊，我咁中意改個達字嘅，揾個達過嚟啱啊！嗱，我點樣形容啊？嗰個味道咧，我細個咧食嗰啲咧，一條條嗰啲咧喺街邊咧有啲膠包住啲腸仔，嗰啲好味過佢。佢有少少接近嗰啲味道，但係咧腸仔好味過佢。我情願食恆大嗰個膠膠地啊！喂，呢個實實地實的的，我懷疑3樓掟落地下嗰粒嘢唔會爛啊！真㗎，35蚊咁樣，繼續要食落去啦，死唔死啊？我咁都要食2粒啊！嗱，呢一間咧就係深水埗基隆街嘅名發小食。導演話好出名嘅喎，犀利啦！嗱，望落去咧，嗰個湯係有少少唔同，唔係太清。聞到個湯咧，有類似魚味嘅味道。好啦，我望到嗰啲呢嚿魚肉咧，你睇望，哇，係好似有陳皮喎。咁嗱，我真係先招呼下係咪陳皮先，食嗰筆仔試下先。哇，真係陳皮，又唔係陳皮大晒，有啲陳皮咧唔係陳得咁緊要咧，就唔係貴嘅。有誠意喎，試下先，飲啖湯試下先，都係咧味清，但係有啲魚味嘅，啊，算係咁啦。我個湯嗱，暫時食到第3個，個湯 OK 喎。好啊，試下啲魚肉先，哇，好熱啊！嗱，真係咧睇到咧第2間咧通達咧湯都唔熱嘅，你睇下嗱，佢有葱咧藏咗入去嘅，證明咧佢自己打過嚟嘅喎。我覺得呢個魚肉 OK 嘅，但係都係有粉，一定有粉㗎啦。你想點樣咧？純魚肉咩？攞人條命咩？呢個似細路仔食嗰陣時嗰啲嘢，唔好意思啊，食多2啖啊，幾好食喎！陳皮算幾多？因為又越啱我咧，幾中意有啲陳皮嘅嚇。頭先嗰2間都唔係好嘢，所以食間稍為好啲咧，覺得哇驚為天人。你啲你睇下最後嗰間第4間魚學嚇，喂，呢間嘢我有啲滿意啊，30蚊啫喎。嗱，呢一間咧就係深水埗大埔道春潤堂。導演話佢同呢個恆達咧都係批落去咪正宗咯。睇見唔見啊？批落去所以咪一條條咁樣咯，係咪啊？好，先飲啖湯先。我覺得咧原來細路仔時期嗰啲真係好食啲嘅。呢個交過第1個，冇味，啖湯有味。導演話呢個平啊，27蚊，平幾多啫？平頭先3蚊，我分到高下，27蚊最平，但係就有時唔係平都得嘅。嗱，今日咧就試咗九龍區嘅4間咧生菜魚肉嚇。第一間咧就係油麻地廣東道嘅恆達，第2間咧就係油麻地碧街嘅通達，第3間咧就係深水埗基隆街嘅名發，然後第4間咧就係大埔道嘅春潤堂。點樣比較咧？嗱，我自己覺得咧最好食嗰間咧就係個魚肉嗰個質感同埋個湯咧，都算做4間裏邊咧係真係都幾好嘅，而且咧拋離第2個咧都有一段嘅距離，就係深水埗基隆街嘅名發啦。湯都有少少味咯，嗰啲魚肉都係有少少魚味咯。係啊，有魚味好難得㗎，唔好話雞有雞味，魚有魚味係廢話，唔係廢話嚟嘅。佢排第1啦，咁第2咧就係恆達，咁咧就但係佢貴喎，45蚊喎，頭先名發30蚊啫喎，深水埗價。咁嗰個恆達咧夠晒大碗，我覺得45蚊抵，咦，份量計係好抵嘅。排第3咧就係大埔道嘅春潤堂。即係蜀中無大將，佢仍然可以排第3，我都有啲意外。今日有冠亞季，我哋有埋殿軍嘅，個個都有獎。殿軍嘅就係咧碧街嘅通達，喂，佢旺角價嚟嘅喎，雖然喺油麻地35蚊嘅，細細嚿切蘿蔔糕咁嘅。咁我心目中嗰間係邊間啊？咧係收幾萬嘅啫，即係邊間啫？睇翻我以前啲片咯。我人生第1碗生菜魚肉咧，係我細路仔小學時期喺大角咀食嘅。嗰日夜晚，我送貨去九龍殯儀館，送完我就鬥到2毫子貼士，我就經過咧大角咀英京戲院，係啊，嗰陣時有英京戲院嘅，上演緊咧七擒七縱七色狼，我冇入去睇，之後我有，咁咧就門口外邊咧有好多嗰啲小販，有一檔小販咧就係賣呢個生菜魚肉同埋呢個碗仔翅，係啊，呢2個夾埋㗎，以前嘅小販就係賣呢2樣一齊嘅，你可以2溝就2毫子。咁我覺得我識計數噶嘛，大佬，我俾2毫子你，
你係冇生菜喎，我仲要擺啲魚肉落個碗底翅嗰度，咪逼開咗碗底翅，碗底翅就少咗咯。但係我淨係食一個魚肉，每個都係1毫子，嗱每個1毫子，我覺得好抵喎。仲有一樣嘢，我學人哋咧落多啲胡椒粉，落多啲麻油。咁我話喂，落埋節醋俾我啊！話傻仔，節醋係呢個碗底翅食㗎。我話你唔好理落埋落去，嗱錯嘅，貪心係冇結果。第一好辣，因為胡椒粉多；第二無成百事，一個生菜魚我食第一碗係酸嘅。下次我知我淨買1毫子生菜魚肉。係啊，我覺得以前咁樣有風味啊嘛，咁先好食。嗰陣時我真係唔識分有冇味精㗎。OK，咁我覺得好食咁咪得咯，因為好食過返屋企食飯。